啊，Vicky，我煮下通粉俾你食。係你而家話你肚唔肚餓啊？我煮個麵俾你食啊！係嘛，一家人最緊要齊齊整整啊嘛，要咁大間屋先至齊整得到啊嘛，係嘛？係咯，佢呢個裝修我真係好中意。點講啊？你冇咁大間屋，你完全係 handle 唔到呢啲美食嘅廚房。你睇下佢呢個灶台加埋個餐台連埋一齊，真係好適合嗰啲煮西餐係西餐嘅感覺。整完嗰啲簡餐之後咧，放喺呢度食，係啊，跟住客廳連埋一齊。佢呢種設計就係 LDKG 一齊飯嚟整嘅。我完全係可以覺得唔需要茶幾嘅，係嘛？佢有個茶幾有啲多餘。呢張台可以再拉長少少。咁又唔得啊！拉長咗變辦公台啦。唔係而家係好興去客廳化，即係唔要茶几，跟住直接喺呢度後邊都唔擺電視噶啦，就好似咁樣擺書架。係啊，我都 OK 啊！我屋企裝修都諗住參考呢一種。可以啊，呢個尺寸其實真係 OK。OK，佳景康城就佢個細單位啊，雖然整得麻麻地，但係佢嘅大單位咧就整得係，我覺得係比其他樓盤要好好多嘅。係啊，你睇下佢仲做咗嗰啲紅酒櫃啊，同埋收納櫃，即係細節上面咧真係好美式啊！呢個廚房。我哋睇下咁多示範單位啦，即係珠海又好，中山又好，佢可以將佢個示範單位整到合理得嚟，又好睇，好睇得嚟又好用，咁就難啦。係啊，因為有啲樓盤都鬼鼠嘅，明明嘅嗰間房咧就細不得了嘅，佢都要擺一張好細嘅 size 嘅床落去睇好大咁。係，即係個比例。係啊，所以會有啲唔一樣。正常2.1米嘅床嘅長度，佢整到1.8米，係咪？鬼鬼祟祟啊！咁佢就唔會啊，呢度就唔會有啦，因為佢堅大嘅呢度啲樓。佢係呢尺寸擺喺度啊嘛，1600尺左右嘅單位。位衣帽間同床分開。係啊。佢呢種設計真係好新型咯。3房嚟嘅啫喎。享受型嘅格局啊嘛，佢呢種戶型。其實啲房咧唔需要話太大，真係你睇下佢呢度做咗一排衣帽間，我覺得幾舒服。佢每一間房都享受嘅，即係佢除咗唔係套房之外。係啊，你睇下佢呢種，而且我好中意佢呢啲裝修嘅格調，偏暖光色嘅，即係俾人哋感覺好溫馨。我覺得比奶油風嗰間舒服啲。係啊，我中意呢啲，我中意呢一種感覺。睇個主人房，哇！主人房嘅衣帽間，真係衣帽間嚟嘅喎，我閂埋睇，你又閂埋嚟，你完全係唔知道裏邊有個衣帽間喺裏邊，就好似個櫃咁佢。係啊，收埋阿仔，收埋阿女，係啊，捉伊恩。佢呢個其實都幾好，化妝台咁咯。有少少可惜啊，佢整2個洗手盤。但係佢應該係考慮到，即係似女士喺呢度化妝啊，佢係加埋張凳嘅。咁如果2個洗手盤，可能唔係幾方便。可以做埋喺嗰度嘅，即係呢度。係啊，好多樓盤都係做到嗰度嘅。佢呢個係飄窗位嘅，其實都得。可以嘅，做高少少，女士用呢個，嗰個高少少嘅男士用。係啊，咁就唔會打交啦。係啦。休息區擺個標準嘅6尺或者係7尺、8尺床都完全夠嘅。其實我覺得佢呢個戶型都做得好好，睇園區嘅。佢呢個係仲係3開間向南嘅喎，即係廳係向南嘅。係啊。主人房同埋隔離間客房都係向南嘅，睇個園林花園都幾舒服。我哋而家喺6樓示範單位。佢呢個小樓王單位真係好舒服嗰種。呢個單位應該係要去到250俾到280幾萬，差唔多200幾萬。單價2萬左右。2萬左右。仲會有啲特價單位會出嚟，係啦，咁就而家佳景康城嘅業主嚇產權業主咧，你對應你嗰架車咧就可以喺下邊咧免費攞一個車位，唔固定車位嘅，但係免費停一台車。好啦，我哋覺得點樣呢個單位？純粹係欣賞，冇黑 sell 嚇。咁啊，但係你哋覺得呢個樓盤嘅品質啊，嗰種感覺係啱你嘅口味嘅，咁可以 PM 我哋過嚟睇下樓嘅。